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想分享少少電單車嘅知識。一部電單車上面好重要嘅一個傳動零件就係條車鏈上面嘅鏈鎖啦。咁鏈鎖咧有啲行家可能叫做生口扣啊，或者鏈鎖都冇所謂嘅，大家都知道係邊一格就得㗎啦。大家更換車鏈咧，就係個原因咧，通常都係條鏈已經壽命到期啦，拉長咗啦，又或者生鏽啊、唔順暢啊咁樣。咁換過條新嘅車鏈之後咧，好多時有啲朋友咧話反映師傅換完條鏈冇幾耐，喺邊度換過條鏈冇幾耐，跟住呢一格又開始唔順暢咯喎。咁嗰一格通常就係嗰個我哋所講嘅生口扣或者鏈鎖呢一格。咁點解會有咁嘅成因呢？咁我今日帶大家睇下點解會發生呢個唔順暢嘅事件啦。咁我哋首先了解下鏈鎖有邊幾種先啦。根據 DID 呢一條鏈個盒後邊上面嘅所記載咧，佢哋嘅鏈鎖咧有分3種，最弱強度嘅係 RJ， 其次就係 FJ， 強度最強嘅就係 ZJ。咁我哋睇下 FJ 係點樣嘅咧 ？FJ 就由呢一格鏈、呢塊片同埋呢個鎖戒指組成嘅。咁呢啲有 O wing 啊，或者 Z wing 啊、W wing 啊，唔同品牌唔同叫法啦。響呢個扣上面咧就冇乜影響嘅，呢個只不過係儲存潤滑油嘅方式嘅啫。有啲咁樣嘅設計嘅生口扣咧係冇 O wing 嘅 ，Motocross 用嗰啲冇 O wing 嘅。咁頭先大家見到有 RJ 嘅話咧 ，RJ 咧呢一塊片咧喺安裝入去嘅時候咧係鬆動嘅。咁大家更換嘅時候咧，只需要一個尖嘴鉗鉗開呢個鎖戒指咧，呢塊片咧基本上用人手都可以攞出嚟嘅啦。咁所以咧佢個強度係最低嘅。咁今次呢度呢個咧 FJ 咧強度就好啲嘅，咁就係需要工具將佢壓入去嘅，用人手係壓唔入嘅。壓咗入去之後咧，人手都係攞唔出嚟，都係需要用工具拆出嚟。所以強度咧係第2級，就好少少啦。強度最強嘅咧就係呢一種，睇個包裝 ZJ 咧，佢需要用工具咧將呢塊片壓入去，壓入去之後咧，仲需要工具咧將呢個頭壓到好似窩釘咁掙開咗，就變咗好似原裝嗰啲鏈呢一格咁樣掙開咗，咁就會最強嘅強度啦。好啦，睇完呢個鏈鎖嘅設計咧，睇睇需要嘅工具啦。安裝嘅時候需要特別工具，呢個可以 cut 鏈啦，又或者窩釘、鉚釘、鉚接咧，呢一種 ZJ 啊，必須要有工具先至可以做得到啊。仲有其他品牌工具啦，另外一個品牌就用另外RK 呢隻鏈就需要用 RK 呢個工具啦，因為大家需要嘅嗰個壓入個深度咧有啲唔同嘅。其實換完新車鏈之後，點解響鏈鎖呢一節咧又會開始出現唔順暢嘅情況咧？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安裝嘅時候咧冇將適當嘅潤滑油咧加入去裡面，加落去裡面嘅呢個過程咧，其實都好考究啊！我示範一下一般人安裝嘅時候點樣加潤滑油，就睇到個分別啦。我哋首先睇睇錯誤示範先啦。咁一般咧，有啲就安裝嘅時候咧，就將啲油咁擠落去啦。然後呢邊個鏈鎖放好個 O-ring 啦，跟住裏邊咁裝過嚟啦，推過嚟啦。大家見到啊，啲油推晒出嚟㗎啦。OK，跟住放埋呢邊 O-ring 啦，然後呢邊呢塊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唔壓上去住啦，我哋示範啫。呢個方法咧就睇睇仲有幾多潤滑油其實係安裝到喺裡面啦，會滲透到裡面啦。我哋抹走出邊呢啲先。OK， 噴出嚟睇下。
睇唔睇到啊？潤滑油只係大概到呢度一半，而呢邊咧直頭冇添。呢個方法咧安裝嘅時候好快捷方便啊，但係佢裡面得唔到適當嘅潤滑嘅時候咧，好快呢條鏈咧可能響2、3千公里或者耐少少啦，咁啊5、6千公里呢節鏈鎖咧就會得唔到潤滑咧就生鏽啦。咁生鏽咧又會開始唔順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示範一下正確㗎啦，或者叫比較好啲啦，唔好話絕對正確啦。咁裡面咧頭先錯誤示範裡面嗰啲潤滑油咧已經抹乾淨㗎啦。咁今次嚟睇下點樣會有更好嘅效果。一樣啦，都係需要擠啲油落去先嘅。但係我哋今次咧就唔同啦，我哋咧就咁樣推入去先，另外手指咧喺後邊撳住，同時間推入去。咁啲油咧喺冇得喺後邊個窿度逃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填滿晒條芯同埋個窿嘅空間啦。咁繼續用力撳落去咧，可以見到啲油喺後邊走出嚟啦。咁呢個方法咧，我哋睇下傳到幾多油喺裡面。360度，成條芯由頭到尾嘅長度都充滿潤滑油。咁呢個方法咧就可以令到佢保存到最多嘅潤滑油喺裡面，達到最長嘅壽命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裝埋佢啦。呢個再示範多一次啦，反正都係啦，步驟一樣啦。今次呢個喺呢邊咧，我抹乾淨少少。呢條乾淨嘅，呢條未有油嘅。撳住後邊，好似一個活塞嘅作用咁樣。啲油冇地方走嘅時候咧，就會喺活塞嘅邊嗰度流出嚟咯。睇下，係咪由頭到尾成個長度都可以充滿潤滑油啊？OK，咁跟住咧，繼續以下個步驟咧，裝埋 O-ring 啦。裝 O-ring 其實都有少少竅門，分開幾次落呢個潤滑油，等佢 O-ring 裡面咧可以藏住最多嘅潤滑油喺裡面，等佢嘅關節咧一來防水啦，二來可以增加佢壽命啦。咁有陣時呢啲唔係叫 O-ring 啊，而有話 X-ring 啊、W-ring 啊咁樣。佢奇形怪狀嘅橫切面咧，主要嘅原因就係想儲存多啲潤滑油喺呢個橫切面裏面。好啦，咁大家睇到啊，呢個窿裡面已經充滿油啦，同埋喺呢個邊裡面已經塗滿油喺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安裝啦。咁樣嘅方法裝上去咧，佢裡面咧可以得到最多嘅潤滑油，喺條芯同埋呢個邊裡面都可以得到最充足嘅潤滑油喺裡面。所以咁樣安裝咧，嗰個壽命咧就會可以同呢啲咁嘅原裝格數咧一樣咁耐，一樣咁好壽命。跟住都係重點呢啲位咧，一定要俾佢多啲潤滑油。咁啊唔使擔心個包油夠唔夠用咁樣，一條鏈跟嚟個包油咧絕對夠用嘅。每一個膠圈放上去之前同埋放上去之後咧，都俾多啲油佢，等佢喺嗰個 X-ring 嗰條槽裡面可以儲存咗最多嘅油喺裡面。咁樣咧就可以進行下一個步驟啦，就將呢面嗰塊片咧壓上去啦。
咁呢塊片咧，如果有啲朋友咧可能中意 DIY 嘅，可以用大力鉗慢慢鉗入去都可以嘅。不過我唔係教大家 DIY 啊，只不過係分享一個知識。咁我哋都係用翻專業嘅工具啦，用翻呢條鏈 DID 啦，咁所以用翻 DID 呢個特別工具，去安裝。好啦，繼續我哋用翻原廠嗰套工具啦，去安裝呢個鎖片。頭先啱啱放上去呢塊片咧，將佢壓入適當嘅深度啦。DIY 嘅朋友咧，如果冇呢件工具嘅話咧，靠大力鉗去壓入個深度嘅話咧，就真係要留意啦。如果壓得太深嘅話咧，會將啲油咧就擠晒出嚟。咁擠晒出嚟咧，唔使講啦，咁個壽命會縮短啦。但係如果唔夠深嘅話咧，嗰塊鎖戒指咧又放唔上去喎。呢塊鎖戒指咧放上去，頭先用嗰件工具咧，就可以將呢塊片咧壓入嗰個深度咧就 perfect 嘅。你睇呢個關節仲係好順暢嘅。如果朋友仔用大力鉗入嘅話，有可能壓得緊得滯咧，咁呢節就已經會唔順暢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個鎖片放上去啦。你睇嗰條坑係攝到入去嘅，咁我哋陣間裝埋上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安裝埋最後嗰件零件啦，就係呢件鎖戒指啦。呢件鎖戒指咧其實有分兩個方向嘅，咁樣底面啦，同埋呢個開口嘅兩邊啦。咁我哋裝嘅時候咧，呢一件咧，首先密窿呢邊咧一定要跟住個車轆向同一個方向旋轉嘅，作用就係佢旋轉嘅時候撞到嘢，佢都唔會鬆開啊，確保條鏈唔會鬆開。咁第二樣咧就係呢件鎖戒指咧會有底面之分嘅，呢邊滑啲嘅，冇咁戒手嘅；另外一邊呢邊利啲嘅，有啲戒手嘅。咁我哋需要將戒手嗰邊咧就向外邊。咁向外邊嘅原因咧，戒手邊向外邊咧就可以有效地食住嗰條坑，咁冇咁容易向呢個方向甩出嚟。咁我哋而家摸到呢邊係戒手呢邊啦，裝上去，放好位置先。咁呢個步驟建議戴翻副護目鏡，因為有可能咧你鉗嘅時候咧可能會飛出嚟。咁小心唔好夾到自己隻手啦，隻手向外邊按住啦，一下，跟住再鉗住呢度，確保佢係實嘅。裝完之後睇下佢條坑係咪好似之前咁密啦，好貼嘅。如果條坑密到好大嘅，呢個咁樣個開口啊。如果條坑好大嘅，咁即係代表佢咬唔實啦，咁你可能需要再裝過啦。咁如果條坑已經貼翻埋啦，咁就即係裝得 OK 正常啦。好啦，咁個鎖扣呢個鏈鎖或者生口扣就已經安裝好啦。咁跟住嚟步驟咧就係攝翻鏈，扭翻緊啲螺絲，可以的話再落多次鏈油，咁就可以上路啦。嚟到呢度，我想俾個 thumbs up 大家先，因為條片咧咁悶，你都可以睇到嚟呢度嘅話咧，證明你好有求知慾啦。咁相信大家睇完上面呢條片之後咧，都對車鏈呢個鏈鎖呢個咁關鍵零件咧有深入少少嘅認識啦。咁在此都同大家車友就講一聲啦。咁車鏈咧屬於一個幾好重要嘅零件啦。喺車上面咧，部車行幾快，佢就旋轉幾快㗎啦。咁所以佢個安全性咧係好重要嘅。咁呢一 part 咧，我就建議更換車鏈呢 part 咧，交翻俾專業嘅車房，交翻俾專業嘅師傅去安裝啦。咁大家都安心啲。
好啦，今日嘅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